你唔一定識我，但一定見過我拍嘅視頻。大家好，我係灣區班長，今日嚟到大灣區嘅一個城市叫佛山。咁大家睇睇咧，我哋而家佛山裏邊有一個最高端嘅養老康養社區，呢個叫太康之家嘅禪院，係啦。咁佢係喺太康之家裏邊第3個養老社區。咁裏邊咧總共有佔地28畝，有660個單位。咁我哋跟住鏡頭一齊望一望呢個太康之家禪院，究竟裏面藏咗咩秘密，令咁多港澳嘅人士翻嚟大陸北上養老？大家咧嚟望一望先，呢邊睇睇。入到門口咧，我哋睇到我哋嘅門咧係用咗雙貓眼嘅設計啦，咁係而家最新一代嘅適老化設計嘅產品。咁而且用咗智能門鎖，係啦，智能門鎖裏邊一卡就可以開門噶啦。咁入到嚟咧，會見翻我哋右手邊會見到有一個扶手，同埋一鍵開關嘅總控鍵，方便各位長輩出入嘅時候一鍵就可以關晒所有嘅開關啦。咁另外咧，門口仲配住一個門鞋燈。咁就睇翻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廚房全套嘅廚櫃咧已經配置好晒嘅，包括咗佢哋仲可以煮食喎，有個無火煮食嘅爐頭、抽油煙機。咁呢邊咧仲會配置一個我哋叫做3門嘅水龍頭，佢會有溫度恒溫啦，而且係有淨化儲水功能嘅。咁望翻我哋嘅廚櫃嘅櫃頂咧，全部用晒實木板嘅設計啦。咁板度去到8個 mm 嘅夠厚度嘅，咁所以咧係保證呢個板夠結實、夠耐用嘅，係啦。咁再睇翻我哋配置一個2門冰箱，咁都平時都可以買啲簡單嘅食材翻嚟煮食。睇翻我哋成個空間設計係比較舒服。咁呢邊咧睇翻我哋成個客廳嘅設計咧係按照居家最溫馨嘅設計啦。咁前邊咧全屋鋪置地板防滑設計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見到我哋隨時可見嘅一啲安全保障嘅緊急報警鐘，係啦。呢邊咧就會睇到我哋嘅適老化嘅茶几。咁呢邊咧個茶几上面咧係有個防滑水鹽嘅設計，睇睇啲細節嘅位置。咁睇翻我哋嘅而家喺最新嘅一代太康之家咧，成個電視機櫃咧係好多收納空間，包括地櫃上面嘅收納空間都係全部滿滿嘅，係啦。我睇翻個空間位置好舒服，而且係電視機配置，令到各位長輩可以叫拎包入住。入到嚟呢度咧，係令到佢唔會話喺同屋企有差異化。咁呢邊咧仲有好暖心嘅設計，有個防蚊紗窗，係啦，而且係靜音設計嘅。咁呢邊咧仲有個最新嘅一代設計係防水線入嚟呢邊咧。睇到呢個門咧係有靜音門，而且咧係雙層隔音玻璃。哇！真係靜咗好多喎。係啊，嚟睇下個門咧，佢仲有一個而家仲未去最靜嘅效果。當我一鎖喺呢個門把嘅時候咧，佢個門會向下沉，一向下沉咧就將所有音量全部隔住。但係啲長輩話：咁咪冇晒空氣入嚟咯。但係唔使驚，我哋呢邊咧係用晒所有嘅新風系統，全屋有新風，有中央空調。冬天嘅時候可以開暖氣，熱天嘅時候可以開冷氣。跟住咧亦都會有梅雨天嘅時候關窗，等啲濕度唔會入到嚟，用到新風系統，令到佢恆溫。睇翻我哋嘅光照啦，而家我哋所處嘅係呢個5號樓嘅2樓，睇翻個光線，呢邊係向南向，所以佢光線特別充足。卧室區裏邊咧，你見到嗱，呢邊入門口就已經有配置好一個中央空調嘅掣噶啦，所以唔一定入到門口啦，外邊都可以撳中央空調，開晒我哋全屋嘅中央空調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嘅門咧都係升級咗加厚板、加厚型嘅，咁保證各位長輩喺睡眠嘅時候得到一個好嘅質量。咁睇翻我哋成個空間，而家配置一個雙人雙床嘅設計。咁呢邊咧，我睇到我哋係佈置成一個比較綠色溫馨嘅效果，咁所以咧佢會有一種居家嘅感覺。好，睇翻我哋都係配咗一個4門衣櫃嘅，咁門嘅櫃嘅收納咧都係空間滿滿嘅，而且按照而家居家最新嘅一代衣櫃設計啦，佢用咗5個鉸鏈嘅位置，保證個門嘅開掩都係靜音關門嘅。而且裏邊係配置咗燈光，一鍵開門會有燈嘅。嗱，我哋再嚟睇下呢間房呢個夫妻住嘅一房一廳係咪？係一房一廳空間。好，我哋去睇睇衛生間。好啦，見到我哋呢個門咧，專門考慮嗰個設計咧，就係一個直接拉開嘅設計，方便各位長者可以拉開嘅時候好輕，唔會好重。咁入到嚟我哋空間咧，我就個衛生間咁大嘅，因為我哋保證呢個位置咧係足夠長者萬一需要輪椅嘅時候，能夠360度旋轉都可以出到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全部門檻係無障礙設計。咁第二個咧，我考慮到淋浴嘅時候，呢邊咧係冇加個玻璃，用咗係一個荷葉式嘅一個浴簾。咁呢個浴簾上邊咧係會配置咗一個防波防水嘅設計。嗱，呢個位置係防滑嘅。大家睇到呢個位置係防滑嘅，咁佢波度有15度，令到水裏邊排到入邊。而且我哋喺居家優化上面咧係裝咗2個防漏水地漏嘅。如果你係居家立業自己嘅淋浴間，好大部分係1個嘅。咁而且我哋升級咗個洗衣機，全部都係一件洗一件烘乾嘅。咁所以咧，遇到一件細嘅衫咧，全部都可以一部洗衣機搞掂晒。咁而且我哋喺呢邊嘅浴室區咧，佢裏邊都會做咗呢個一體化盤啦。咁呢邊都係有防滑漏水邊嘅設計嘅，係啦，睇睇呢個位置。防滑漏水邊嘅設計，好，呢個係我哋56平方一房一廳嘅效果，咁大家睇下咩可以喺評論區裏面講講。
呢個一居室咧，套內面積係34平方嘅，咁裏邊咧配置都係滿滿嘅，麻雀雖細，五臟俱全。睇翻我哋都有換鞋凳啦，咁都有配置有廚房、無火煮食嘅木電磁爐、抽油煙機，咁同埋配置我哋嘅冰箱位都係做好晒嘅。咁電視機櫃同埋收納室都係一樣滿滿嘅一啲收納空間。咁睇翻我哋嘅臥室空間啦，亦都配置有4個開門櫃、衣櫃，咁亦都係有防連燈嘅設計，同埋單人空間，亦都有好溫馨嘅一個餐廳，係啦，配置咗一個南向嘅陽台。咁啊，增加空間咧，裏邊係佢亦都係用一個最大嘅空間設計啦，配置隨手可見嘅一啲扶手啦，全部淋浴嘅扶手啊，坐廁嘅扶手，同埋都係有智能馬桶嘅，亦都有配洗控一體嘅洗衣機，咁同埋有一個防鉛水設計嘅洗面盆，全部都做好晒嘅。啊，一個人住都好精緻喎呢個。係啊，係好舒適嘅，而且係好多空間俾翻長者去留俾佢哋喺屋裏邊嘅。目前已經好多老友記嚟參觀啦。據了解，呢間養老社區預計喺2026年10月開業運營，比較高品質退休嘅長者。快啲告訴你大灣區嘅朋友啦！